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呢個髖關節痛嘅 hip pain 嚇。我哋了解下髖關節喺邊度先。咁其實髖關節咧就喺我哋嘅盤骨下邊接住大腿骨嘅位置。嗱，咁呢個髖關節咧其實係一個轉動嘅關節嚟嘅，佢令到我哋隻腳咧可以向前啊、向外啊、向內啊同埋向後嘅。髖關節痛咧主要有以下幾個原因嘅。首先咧就係呢個退化性關節炎啦。嗱，隨着年齡嘅增長咧，好多長者身體裏邊嘅骨頭咧，其實都會逐漸退化嘅。咁髖關節咧，一般嚟講都係去承托我哋嘅身體嘅重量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髖關節咧，容易特別咧，係比其他嘅關節咧係容易啲勞損嘅。咁亦都係會令到嗰個嘅病人嗰個 hip 啦，就會產生或者係個盤骨嗰度咧，或者係個腿嗰度咧，就會產生啲痛症出現啦。因為髖關節嘅退化啦，就會繼而會影響咧大腿嗰個骨部嗰個頂部咧，就會有壞死情況。咁呢個情況咧都會引起呢個髖關節痛嘅。因為嗰個血液循環唔到啊，同埋佢嗰啲發炎越嚟越犀利咧，咁所以會令到佢個壞死情況都會增加嘅。通常我哋見啲患者嘅年齡咧係介乎25至45歲啦，而40至70% 嘅患者咧都會感覺到兩邊嗰個嘅髖關節會痛嘅。咁喺呢個髖關節壞死嘅原因咧，可能係過量嘅酒精啦，或者係食類固醇多嘅病人都會有嘅。咁初頭咧患者咧唔會有太大嘅症狀，但係咧越嚟越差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嘅骨關節退化得快嘅話咧，佢個痛症咧就會更加嚴重同埋會更加痛嘅。第三個常見原因引起呢個髖關節痛咧就係腫瘤啦。無論佢係良性也好、惡性也好咧，其實都會引起髖關節痛嘅。通常咧我哋會幫病人照 X 光啦，或者磁力共振嗰度咧都可以睇得到呢個腫瘤嘅。嗱，如果一啲髖關節嘅退化如果好嚴重嘅話咧，其實就可能真係要做手術咧去換膠嘅。但係如果係因為一啲運動上嘅創傷啊，或者唔係太嚴重嗰個嘅退化咧，其實我哋脊醫咧都可以幫助病人去舒緩佢哋嘅痛楚，令到個患處係增加血液循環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可能會用一啲嘅電波療法啦，一啲嘅超聲波啦，或者一啲冰療嘅方式咧嚟到去幫病人去減痛同埋減腫同埋消炎嘅，咁令到嗰個痛楚減輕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指導病人咧做一連串嘅 hip 同埋一啲髖關節或者係腳嘅運動嘅。我哋而家嚟示範7個髖關節嘅運動。第一個嘅動作咧就係先瞓平喺地下，頸嗰度可以放一條毛巾嚟到承托頸椎，然之後我哋個膝頭哥屈膝，慢慢升起盤骨大概2至3秒，然後慢慢放低。呢個動作可以重複10下至15下。第二個動作呢，我哋叫貓式動作或者叫貓拱橋動作，就係將個背脊屈起，頭向下，然之後再將條腰屈上，頭向上。呢個動作重複可以做10至15下。第三個動作呢，就係伸展前大腿肌肉 hip flexor， 可以擺一條毛巾喺地下，左邊膝頭哥晾上去呢個毛巾嗰度，然後右腳屈膝，將個人向前傾，然後隻手可以伸起拉高，你會感覺到前大腿肌肉呢有個伸展嘅感覺。hold 住呢個動作大概10至15秒，然後交替第二隻腳再繼續都係咁樣做法。第四個動作呢，我哋打側身瞓喺度啦，可以擺一條毛巾晾起喺個手嗰度嘅，然之後雙腿屈膝啦，兩個腳呢係貼住，然之後將個腿拉開，然後再合埋，拉開再合埋。呢個動作重複可以做10至15下。如果我哋屋企有一啲運動橡筋帶 resistance band， 我哋就可以放喺大腿上邊，然後都係做翻頭先開合嗰個動作。有咗呢個阻力嘅訓練呢，係會加強翻我哋髖關節嘅肌肉嘅強度。喺呢個動作呢，我哋可以係做5下至6下，可以重複幾次做都得嘅。第5個動作呢，我哋叫跨步蹲，最主要係鍛鍊翻股四頭肌肉、後大腿肌肉同埋小腿。初頭有髖關節唔舒服嘅病人呢，佢哋做呢個動作可能膝頭哥唔能夠放得太低嘅。咁但係當我哋鍛鍊翻好啲嘅時候，大概每日我哋 keep 住10至15下做呢一個動作呢，慢慢你會發覺個膝頭哥呢係可以向落少少嚟做嘅。
第6個動作咧就係打側瞓喺度，然後將上邊隻腳擺喺下邊隻腳嘅前邊。咁下邊隻腳咧就會係做一個向上同向下嘅動作嘅，都係大概做10至15下。第7個動作咧就比較複雜少少。首先我哋要雙腿跪喺地下，然之後譬如我哋做右腳拉上嘅時候咧，落翻嚟嘅時候，我哋嘅對面嘅手就會掂一掂我哋嘅膝頭哥，然後再重複做一次。同樣地，我哋係去反方向都係咁樣做法。我哋交替咁樣做呢，可以大概做10至15下嘅。呢7組鍛鍊髖關節嘅運動呢，係唔需要跟住次序嚟做嘅，你哋可以揀嚟做都得。咁每日大概做1次至2次就可以㗎啦。下一集呢，我會將大家嘅問題呢再解答多啲嘅。咁如果有關於脊骨嘅問題呢，請大家留言俾我啊。